我英文名叫 Rico 嘅，係啦，Rico，係叫 好你好。Rico。我以前咧做過手機 app 嘅生意嘅，幫人哋嗯寫 apps 嘅。嗯，咁跟住後尾創業完之後，覺得好辛苦啦，都係手停口停揼石仔咁樣啦。跟係住後尾我就停咗嗰個生意，去咗打工。係咁跟住打工都做到係管理層嚟嘅，帶住隊 team 大概10個人左右。係咁後尾咧都係覺得打工冇出路咁樣嘅，係啊。係，咁跟住就點解咧？點解打工冇出路？話帶住成嗯。個 team 都冇出路。其實帶住隊 team 嗰隊 team 唔係，即係間公司唔係我噶啦，咁所以嗰個 culture 咧其實唔係我標出嚟嘅，咁係又要 manage 唔同嘅同事，咁樣就好辛苦咯。咁亦都即係夾喺老細同埋同事中間，咁啊好多好多嘢煩咁樣嘅，係啊。係，咁所以就同埋嗰個升職加薪嗰啲咧，亦都嗯冇一個爆炸性去上升咁樣，咁所以都毅然就唔搞啦，唔打工啦。係就再翻出嚟去搞自己生意咁樣咯。咁，OK，今次可能就由個細 team 開始，或者由細 project 開始去試一試先，係啦。咁嗯就有別於之前我都係帶住成隊 team 去開發一啲嘢咧，都係好係辛苦嘅。係係係係啊。係，都係一個過程。咁係啊。咁跟住就所以就見到你嘅 post 啦，咁啊 join 咗嚟呢一個咁樣咯。咁但係我之前咧就冇做過零售嘅。係 OK，啦，亦好都冇開過 e-shop 嘅。，OK，係啦。好。介唔介意我問一問？你之前翻工大概月入幾多度啊5萬幾，？OK，五萬 OK，中，係啊。OK，好。咁第二個問題就係，除咗你話頭先都未做過零售啦，你之前除咗 App 嘅開發，第一咩 App 啦，嗰陣時用嘅咩 code 啦，第二樣嘢就係除咗零售業同埋開 App，有冇試過做其他生意㗎？創業冇，因為我做 app 開發都做咗成9年啦，哇，睇唔出幫其喎，你好似他公司廿幾歲啫，都係咩啊？睇唔出喎，你都好似廿幾歲嘅啫喎。哦，我樣係後生啲嘅，但我已經三十蚊嘅啦，已經 O K，哇啊，係啊。咁即係冇大壓係力啦，嗰份工都係都 OK 啊，都 OK，係啊，因為啲創意嘢咧，通常壓力不是太大，係啊，咁嗯我就幫啲大企去開發啲手機 app 咁樣嘅，咁就一個個 嗯 project 咁做，每個 project 係 可能10零20萬咁樣，O 咁 K，嗰陣時就做到200萬年收咁樣咯，係嗯 啦。O K，咁當時係開發啲咩 app 左右開發Android 同 iOS 都有開發嘅，係？O 啦，有 K，一啲物聯網嘅 Apps，譬如一啲硬件，我將佢硬件駁落手機 App，可以用手機 App 去控制佢咁樣，做啲智能產品咁樣嘅。O K，好好啊，係啦即係其實你對於 I T 都有個底層啦。，IT 我就熟嘅，係啦，所以我 pick up 啲AI 啊或者係網站 set up 方面咧，就可以自己摸索咯，O 即係唔 K，需要手把手去教，可能點一點我，跟住我自己 O 去 K，咁好搞。好啊，好有潛力啊。O K，好。咁啊，第二個問題就係點解你會揀我或者係電商咧？我相信你咁啊、資深，應該都 search 咗好多嘢啦，係咪？我以前有朋友做電商嘅，做得係幾好，跟住再開埋實體店咁係樣，所以我見到電商呢個可能性啦。咁係所以我就想要 join 落嚟啦。咁跟住就係我屋企人都係賣嘢嘅，其實，但係開嗯實體鋪賣嘢嘅。咁而係賣咩嘅？家介唔介意問賣衫，？O K，係我阿媽賣衫，開間店仔咁樣嘅，係 係 O 啦。K，咁都做到生係意係有錢賺嘅，係啦。咁係所以我大概幾多覺得。錢營業額度啊？大概可能都係5至10萬一個月咁樣啦，O K O K，係啊，一間好，細細嘅店仔咁樣啦，係係啊，係，你已經係啊，有呢個創業基因喎。係啊，即係有屋企人嘅支持咯，即係我做係，嘅時候佢唔會反對我咁樣咯，係啊，嗯呢個好好嘅 start 咯，，O K，好啊。係啊。咁點解會揀即係10X CCF 呢個 program 嘅或者呢個系統？哦，首先係你有做到成績出嚟，係係啊，咁我見到你有做到成績，咁肯定有好多經驗咧，係我唔知道嘅，係，係啦，咁同埋我覺得你有一個國際性嘅視野咯，即係唔嗯係純粹係本地，咁我之前嗰份工都係有啲國際視野嘅，嗯咁我都想最後尾有機會可以做到國際市場，即係有一個 potential 去 scale up，咁所以就，OK 揀咗 Frank 你啦，係 OK，啦。好，多謝。咁然後同埋我見到 Frank 你係其實你係好有信心嘅，
係啦，即係係去教我哋去點樣做嘅時候，咁所以都俾即係你個信心都傳染到俾我啊！即係我覺得我都揀全個 mon 都可以，俾到你係嘛係啊，我？OK，都可以跟得到啊，係啊，好咁所以，OK，就揀咗 Frankly 咯，係啊。好啊，好啊。咁啊，再問一問就係你而家喺個課程去到邊個部分啊？或者揀咗產品啊，定係做咗網站？我而家就跟咗課程，大部分我睇晒，咁跟住我嗯揀咗產品，做咗網站，落咗廣告嘅，嗯哼係啦。，OK，OK，咁跟住落廣告，我都落咗，其實我都落咗3個廣告啦，係係 啦。OK。Before 跳落去嗰度講感嗯受啫，我想問 so 嗯。far 你嘅感受係有啲咩感受啊？即係睇完晒片啦，做完呢啲嘢啦，俾你未上堂之前，你而家 so far 嘅感受係點樣樣咧？我開頭係覺得有難度嘅，係係啦。咁因為我好快咧就走咗去賣廣告，咁跟住係咧我去睇課堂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好有挑戰性嘅。係咁跟住但係上咗幾個 Q&A 之後咧，我覺得 Q&A 好有幫助，嗰個互動性同埋其他同學去參考嘅時候咧，令到係我可以激發我個進步嗰係。個心啊！已經唔關我事噶啦，係你見到佢哋啲網站啊，呢個得唔得啊？跟住哇，仲靚過我自己嗰個，係咪咁諗啊？都有啊，都有啊，同學有參考啊。咁而Frank Sir 你都喺個 Q&A 裏邊有好多其他喺課程以外嘅一啲 input。咁所以嗯我上完課程之後，又可以有 Q&A 嘅增加咗落去，同埋可以知道你嘅睇法，即係你嘅睇法好緊要啊。呢樣嘢得唔得？點樣行？係啦，嗯，咁係就令到我可以避免咗好多做錯咗嗰啲嘢咯。係 係，OK。有冇你作為一個 IT 開發員咧，有冇用過 Flows 啊我有用過 Foxy 啊，我有？OK，你用過 點睇 Foxy 啊啊。？so far 有冇誒、幫到手？嗯 Foxy 有幫到手嘅，係啊。嗯 Foxy 咁我做 IT，所以我對 IT 嗰啲 system 都好熟悉嘅。其實我都有寫 program 咁樣嘅，咁係都有用 係 AI 去 gen 啲 program 咁樣嘅。係咁但係 Foxy 有一個貼近翻呢個 e-commerce 嘅嗰個方向，可以俾到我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唔係係，OK，佢有即係結合咗你嘅知識落去，咁就會更加精準啲咯，即係慳咗我啲時間咯。